歡迎大家嚟到木子嘅視頻啦。咁啊，介紹咗兩個物品啊。之前已經就係第一個就係一個貔貅啦，第二個就係一個波羅的海嘅一個蜜蠟。咁跟住落嚟咧，都係介紹一個緬甸翡翠嘅小精品啦，就係一個招財嘅三腳蟾再加人參如意嘅一個雕刻嚟嘅。咁就係市面上相對同類型嘅題材咧，單一就會有嘅。好似呢一個係單一嘅人參啦，咁樣咁單一嘅三腳蟾都有，咁但係兩個題材喺埋一齊咧，相對嚟講就比較少，同埋咧佢整體嗰個種水係相當之好，同埋佢係有色嘅，係啦。咁點樣有色法咧？有幾多色咧？夠唔夠精彩咧個顏色？咁就放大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睇到啦，佢整塊料嚟講咧，都係冰底嚟嘅，係啊，唔好 sorry， 唔好話整塊料，佢上高唔係冰底，係啊，我誤導咗大家。嗱，見到啦。佢差唔多有2/3咧，都係個冰底嚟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咁包括呢一粒珠呢個位置啦，雕咗呢粒水滴珠嘅位置咧，都係一個種水相當之好啊！見唔見啊？係啦，咁而呢度咧係一個有浸洋綠色嚟，佢當然唔可以做到成個蛋面啦，但係有浸洋綠色做出嚟。你見到你如果有色咧，其實佢嗰個色咧，見唔見啊？點解有啲人話有粒色有少少色，跟住咧整咗出嚟雕刻咗之後咧，如果種水好咧，翻色翻種就係呢個情況啦。哇！呢個色佢唔係好多㗎咋，見唔見到？其實唔係好多㗎咋，但係整體嚟講咧，即刻令到嗰位置咧翻咗色，同埋拋咗乾之後，嗰下個種水好到，你睇下冇得彈。係啊，嗱，佢上高啲橛咧就冇咁冰嘅，因為佢呢個係螺化咗佢。係啊，咁通常一嚿石咧，佢梗有條水路啊，咁啊跟住我哋側邊嗰啲可能就種水冇咁好，咁但係呢個種水依然係咁好，見到啦上高，哇化得幾靚，佢啲手嗱三腳蟾個手仔幾冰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位置係啦，咁佢咧所以就做咗004呢個位置係一個螺化嘅豬膏白啦，你見到好似哇豬油膏咁啊潤晒，潤到唔潤啊？見唔見到啊？真係老料嚟嘅，好化得好靚啊！你淨係睇呢啲位置，佢冇去到冰嘅，都化得咁靚。咁更何況呢啲位置老到唔老啊！真係。咁原先咧就我叫個師傅睇下考慮喺呢一度打個窿咁樣大嘅，因為始終呢個係正面啊嘛，係嘛？咁個師傅話：喂，你個三腳蟾後面打個窿唔係咁好喎，真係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你叫我打，我真係落唔到手啦咁樣。咁冇辦法啦，咁我後來就話研究咗係咁樣戴啦。咁其實咁樣戴嘅效果都好靚嘅，係啊，因為都係由上由窄至到下咁樣，其實咁樣戴係舒服啲嘅，因為始終下低係重啲啊嘛，見唔見啊？又厚身啲又重啲啦咁樣。嗱，見到個色係超靚嘅呢一點色，但係因為佢點色咧就唔係太闊啦個色位啊。如果係咧就可以整 call 出嚟做粒蛋都得，係啊。大家真係要欣賞下呢啲嘢啦。呢個位置見唔見啊？哇！又冰又膠，起光啊！呢隻手仔呢個位置，跟住呢度起豬膏白，應該叫做荔枝凍嘅效果啊，好似荔枝肉咁靚啊！你睇下，直情荔枝肉啊！跟住呢度起冰，呢度哇陽綠起光，呢個靚嘢，咦我都忍唔住，咁鬼靚！何宇姐話啫，都唔知點解咁靚。真係靚，我都覺得佢幾靚呢個，係啊，同埋最緊要大家如果中意又識欣賞咧，覺得呢個係相當唔錯。好啦，俾個尺寸大家先啊，44.3啦，呢個闊度就係呢個，闊度係15.3啦，15.8，厚度最後應該係7嘅，薄嘅應該都要4嘅呢度。我薄嗰度5.8，薄嘅位置5.8，最後嘅地方7.2。因為呢啲咧就唔同話有啲其實有啲人講話一玉養三家，一嚿玉啊可以養到3家人，其實唔止嘅。點解咧？第一個就係嗰個賣石嘅人啦，第二個就係雕刻師傅啦，即係工廠啦，係啊。或者係啦，就係工廠啦。第三個就係批發嗰個啦。其實批發之後仲有零售啦，零售有機會借貨啦。其實一件玉出嚟咧係可以養到5、6
份人嘅，係啊，甚至乎唔止添嘅，係啊。咁呢啲咧就係我唔係借貨翻嚟嘅，係啊，我真真正正係自己即係每一件我覺得好靚、好欣賞咁，我就自己收起佢咁，跟住就有機會今時今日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靚嘅或者合眼緣嘅係可以同我講啦。咁其實價錢上係以前收落嚟就會好啲啦，係啊，唔係平㗎，有啲靚嘢真係唔係平㗎，但係以前收落嚟就會好啲啦。如果而家收就我都收唔起，即係簡單啲講，可能我買咗俾你，我都未必買得翻一模一樣，或者相同價格買唔到相同質量嘅嘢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呢一個係肯定嘅，係啊，肯定嘅，因為物以罕為貴啊嘛，越嚟越稀少啊嘛。我哋睇呢個係指幾冰。好啦，咁啊介紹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視頻啦。